有街坊喺度係咪？使唔使報警備案啊？正常講嘢啫嘛，你亦都無需要個個街坊都影，係咪先？大家想呢度和睦啫嘛。因為咧上網講咗議員嗰個咧都有街坊俾咗我睇，我哋都備咗案㗎啦。即係同方國珊議員投訴嗰個投訴信咧，我哋睇咗㗎啦。有乜所謂啫？人哋反映俾我聽，我嚟正常嘅。唔係咁，我咪記錄啫嘛，我都正常。冇問題，冇問題，你咪影啦。咁我就交代。係啊，早晨，hello，你好。今日啱啱咧早上9點鐘啊，我嚟觀察下呢個環境。咁嗱，我總之交代咗俾你睇，呢度我哋都有閉路嘅門口。咁你係咪每日都有嚟喂啊？梗係有啦，我喺度住㗎嘛。而家裏邊係完全冇問題嘅，警察啦、動物協會啦、漁護署都嚟過晒 OK 嘅。咁我哋咧嗱，我清楚交代俾你，因為我頭先有街坊話咗俾我聽個投訴信俾埋我睇㗎啦。我話除非方國珊議員嚟揾我，否則佢哋話叫我嚟揾你，我話唔使驚動人啦。除非佢嚟，我話如果佢嚟咧，我就會同佢解釋。佢唔嚟我就費事驚動你啦。始終你咁大粒議員。唔係咁講，我即係呢個區係我哋自己嘅區。係啦，咁我嗱解釋俾你聽，而家我哋咧就列入咗刑事案。咁琴日咧，首先咧我哋就救咗一隻動物。咁咧有個人咧就攞咗我哋受傷動物上網籌咗幾十萬捐款，喺外國加拿大同埋美國嘅網站用 PayPal 收嘅。然之後咧佢就同咗《東方日報》講話，我問佢攞翻隻貓，我整到隻貓斷腳，我胡亂幫佢聯針，同埋我勒索佢錢。咁然之後咧，成個過程咧就放咗上《東方日報》。咁然之後有啲街坊睇完《東方》咧，就以為我係騙子。然之後咧就開始進行起底啦。咁琴日咧，警方係去咗43號 A 嗰